我哋翻嚟又再開呢個 M5 啊，咁有啲核突嘅深淵之瞳啊！咁我哋上次抽咗3張 SR 啦，咁但係我上網睇翻就呢個道具就唔 count 嘅。咁但係我見就係話訓練員同埋呢個精靈啦，就係話應該係2中1嘅啫。咁但係我有2張，我唔知屬唔屬於爆配啦。咁就大家如果我開埋下一包，如果佢都係咁樣嘅話，就應該唔係爆配。如果唔係，我諗我當佢爆配啦叫做。咁就3張 AR 啦，咁3張 AR 都唔錯嘅，我自己覺得幾靚。咁同埋一隻我幾中意嘅肥嘟嘟，想知道上次開咗啲，仲有其他嘅，咁咧你哋就睇翻上一條片啦。咁呢度我哋唔多講啦，開埋呢包 M5啊，開埋佢睇一睇下咩情況啦。唉，咁記得我最中意係刀仔鋸大樹，所以咧我哋再攞把細刀，細嘅剪刀。唉，咁我哋今次就開快少少啦，上次都開得有啲耐。一嚟30包，全新 brand new， 咁做個樣俾翻大家睇一睇下，幾靚先啊！喂，開唔到呢個位添，唉唔玩啦，唔玩咁少啊！再樣啊，睇下，咁就你未睇到，應該係咁樣。再樣快嘅鏡啦，咁我一次過就開晒啲卡啦。希望今次都同上次一樣啦。上次就總共前後係叫做3張 SR 啦，跟住3張 AR 啦。3張 AR 就基本嘅保底嚟嘅，跟住正常應該我睇翻網上講就係話1張呢個 SR 嘅啫，保底嘅話。咁就我哋而家先開幾包，等我一陣，好快開2包嚟俾你睇睇先。好啦，而家開第一包。第一包根據上次嘅經驗，第嗰張垃圾嚟嘅，垃圾抌翻入去啦。跟住垃圾，會唔會係？咦，又開第一包又有少少閃啦。咁睇下佢係咩嚟啦。好啦，第一包就拗啦，拗綠色。上次中咗啦，係啊。如果有印象嘅，大家睇翻我哋嘅片啦。咁垃圾擺翻喺呢度啦。咁第二包，又係紅順話，跟住第嗰張大圍輝嘅呢隻，我唔係好知佢叫咩名。跟住第二包就廢卡組。咦？呢張道具卡我第一次攞，咁就開咗2包啦。咁就阿女王佢都喺度嘅今次，咁咧佢而家又開1包先啦。高少少睇唔到。好啦，佢一嚟就開1包廢嘅，跟住之後就再嚟多包啦。好，女王今日手氣麻麻地，連續2包都廢嘅。上次就佢攞晒啲閃咁滯，啲勁閃都大部分都係俾佢攞晒。咁佢而家繼續努力開包，因為好似今日佢未用佢嘅神聖嘅鉸剪，一陣等佢用佢嘅鉸剪試下先。又中翻上一隻幾中意嗰隻，都係拗啦，係啦。咁就女王有1張拗啦。咁我哋啲垃圾擺遠啲先。咁呢啲垃圾卡啦，都係擺遠少少。好，一人1張閃嘅。咁上一集大家仲有冇睇？有人睇翻我哋究竟邊個攞得多閃啊？我就冇睇啊，我未睇嘅。咁咧，你哋就睇完麻煩仔話我聽。咁我嘅第幾包？第3包好似係啦，第3包。
咁就係又係紅唇蛙啦，垃圾啦，垃圾啦。好啦，到我傳垃圾啦。咁就再嚟多包第4包先啦，我開住4包先啦。咁就第4包1、2，揾埋個底嘅，又有閃啦，大家又見到有少少閃亮啦。好，又係拗，咦？呢張新我上次冇攞過，好。咁就我開咗4包，到女王繼續發版佢開嘅啦。好，咁佢開一張啦，好，又有閃喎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又有呢隻鐘啊，呢個鐘有3張，呢個 R 嚟嘅，垃圾同垃圾冇太大分別，但係都當佢閃先啦，擺埋一邊，我哋好，跟住女王再開啦。好，又再係垃圾。女王而家開咗幾個包啊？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開咗5包啊。咁我開第5包啦。好，第5包，又係呢張垃圾。好，第1張又都係垃圾啦，必定噶啦。咁就呢張拉佢，好冇閃，好。繼續係張鐘仔，女王笑我，笑鳩我又抽埋啲廢嘢。唉，而家今次唔知大家仲有幾多嘅閃啊？我而家暫時係好彩，我哋暫時係仲係得 R 啫 ，AR 都未出嘅。咦，女王有張閃啦，咁唔知係咩閃法啦？好啦，女王都開始識得掹晒啲垃圾出嚟先啦。都係 R 嚟嘅啫，都仲未攞到啲保底嗰啲嘢嘅。唔係 ，sorry， 睇錯 AR 嚟嘅。唉，年紀大，眼花。佢攞走咗張 AR 啊，仲有2張 AR 啦，同埋1張保底嘅 SR 啊。咁希望女王繼續開住先啦，我就搣住先啦。佢而家開咗第7包啊，第7包垃圾，全垃圾。希望女王一直都開到啲唔好太靚嘅嘢，等我可以攞多啲閃啊。第8包啦佢嘅，佢又有一隻，好閃喎！你試下唔好咬張卡，彎咗唔知點算喎。你攞張大獎嘅話，呢張 R 嚟真係嚇親我，以為又係 AR， 仲有2張 AR 啊！唉，女王究竟開到第8包、第9包啦，攞多包出嚟啊！未搣嘅佢。好，咁唔緊要啦，咁我先啦，我就第6包，女王8包，我第6包，咁就好啦。好，垃圾嗰啲就垃圾啦，垃圾啊，乜係垃圾噶啦。好，好微亮嘅閃喎，好似垃圾嚟，R 啫，垃圾 R 啊。即係而家我係第7包，係啦，我今次抌晒啲膠袋埋入邊，真係數嘅，確實大家我係第7包咁樣。好啦，咁就垃圾啦，垃圾嗰啲快開啦，唔搞咁多啦，有機會都係垃圾。好，第7包啦，全部垃圾。第8包，而家開到大家一樣數目，大家都係第8包。咁我就1張 R， 2張 RR 啦。女王就1張 AR， 2張 RR， 1張 R。哇！即係我而家叫做勉強叫做都係差唔多啦，大家都係垃圾多其實。又係閃閃地啦，垃圾 R。咦 ，friend 嚟喎，同一張卡嚟喎，其實佢張 AR 同我張 RR 係同一隻精靈嚟喎。係啊，但係就係運氣嘅問題啦。女王係開咗啲啦，咁佢開第9包。咁就女王而家甩第9包出嚟啦，係啦。佢又喺佢鏡頭後嘅時候就唔俾你哋睇嘅情況底下，自己睇定先啦。咁咧就俾我講完之後，佢而家即刻攞翻上嚟啦。
因為鏡頭前就即刻開，呢隻海豚其實真係幾靚，我都幾中意。呢一張 AR 嚟喎，上次中咗嘅 AR，我都入咗卡嘅嗰個，因為我覺得佢幾靚啲畫風。咁啊，女王就而家係10個啦，咁即係我開多2個就同佢一樣啦。咁啊，我一齊提咯，我哋呢啲唔自私。繼續係一啲好核突嘅垃圾怪。快閃走晒啲怪啦！咦，見到閃閃地，見到上邊條邊閃閃地，但係佢嗰個閃度唔係好光啫，應該都係，咦，仆街啦！咩生物嚟？即係好似攞咗個係咪嗰隻大嘢嚟啊？呢隻咩嚟啊？嚇撚死我咩？道具嚟㗎，嚇死人咩？道具啫，冇事，即係道具係唔包個配置嘅，都叫做攞咗張 SR 咁解嘅啫。好啦，跟住我嘅第10包，哇！每次一撞到支燈啊，肥得滯。咁我嘅第10包，咁就好啦，1個、2個底嘅廢嘅，好面嘅度全部廢嘅，5張廢嘅10包。咁而家第10包啦，大家都係5張閃喎。喂，不過佢就攞咗2張 AR 啦，我就攞咗1張 SR 咯，叫做，但係道具嚟啫。咁啊，女王就仲有5包，女王開先嚟，女王開晒嗰5包佢先啦，因為我都要時間搣埋剩翻嗰5包。女王開晒個口噶啦，因為佢已經好大力咁樣搣開晒個口噶啦。如果想知道有幾大力踢腳嘅話，就有緣再俾你睇啦。咁你去第11包係垃圾，全部垃圾。第12包，佢好努力咁樣去嘗試甩佢出嚟，都係全部垃圾喎。得翻3包啫喎。咦，會唔會啲 SL 喺晒我呢邊咧？睇埋佢呢3包先啊，跟住就到我一次過開5包。佢有張好閃喎，好閃喎，嗰條邊閃到有啲閃喎，好似係咩嚟㗎？R 嚟嘅，sorry，係個我眼啲打燈打得太好，令到我覺得佢好閃，只係 R 嚟嘅。最後2包啦，女王。咁但係仲有我嗰5包嘅，我未睇晒嘅。女王，因為每人15包，我哋係啦。咁女王尾2個包都係全垃圾啊！好啦，仲有最後1包女王。好啊，好住先。既然最後1包，我哋睇我表演先。女王最後1包，我哋唔好俾佢開住啊！見佢好似好灰暗咁啊，因為灰暗嘅話，通常我開唔到啲咩好嘢。今日啱我又差唔多搣得7-8啦，個膠袋搣膠袋都幾攰。好啦，咁我嘅第11包，1、2，11包垃圾。點解呢個唔可以係啲好嘢咧？第12包，定係其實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會唔會係道具係都已經包咗落去㗎？嗰隻手，因為我上網睇係話唔包喎，而家即刻有啲淆底喎，即係我已經攞咗保底㗎，係嘛？好嗱，好似都係普通閃嚟啫喎，係咯，R 嚟啫喎，好啦，咁象徵式叫有6張閃啦，我呢邊。咁就好似有啲灰喎，我都得翻3包啫喎。理論上我張 SR 係未出世嘅喎，應該係呢個係唔坑嘅喎。嗱，我上網睇係唔坑啊。如果原來坑嘅話，大家話翻俾我聽。又或者我買咗啲俾人偷走咗嘢嗰啲，大家話翻聲俾我聽啊。哎呀，喂，好似真係剩翻啲垃圾喎，同上次開好似有啲差距喎。我尾2啦，我都第14包，我哋喺同一盒入邊拉出嚟。每人15包嘅啫，點解好似嗱有閃啊？唔會係啊？你微閃呢啲真係我見到係 SR 啊，但係乜嘢 SR 咧？我唔知你哋見唔見到啊？我就通常甩到好啲咁多嘅啫，
睇到個影，啲數字係睇唔到嘅，或者遮住啦隻手。咁 SR 啊，大家見唔見到 SR？咁就呢個係呢個會係乜嘢嚟嘅咧？人嚟喎，哇！有呢兩條友嘅咩？我唔識啊，大家識話我聽啊。唉，請留言啊！呢兩個人叫咩名啊？個樣有啲搞笑喎，見到都好笑，同埋有冇用都可以分享下啦。唔該你哋。好啊，最後我同女王每人一包啊。咁啊，女王先啦，女王嚟啊！咦，佢開到手軟啊，其實都好啊。女王反轉佢，咦，有閃喎，勁喎，好似係勁廢啊，R啊，恭喜啊！咁究竟因為上一次啊，我哋嗱咁，我而家呢度仲有一包嚟啦。提翻啦，上一次我哋就有2張 SR 啦，分別係有3張 SR 啦，道具抹咗啦。咁但係如果計正式嚟講就2張啦，一張係呢個我哋嘅精靈啦，一張係呢個小霞，2張 SR 啦，上次係咁樣嘅。咁如果我呢一包開唔到精靈，今次因為抽到個人啦，咁如果我開唔到最後精靈嘅話，其實就即係我當佢保底，其實就係1張啦。咁如果我呢一包有嘅話，咁我就當佢保底係，其實真係2張喎應該。咁如果2張嘅話，會唔會呢一張我抽到佢最貴嗰個主角係金色嘅 SR 嘅超 SR 咧？唔係 SR 嚟噶嘛，金色嗰張，超過 SR 嘅嘢嚟噶嘛。好啦，AR 嚟啊，屌，係喎，我仲有張 AR 未抽啊。咁即係，咦？咁我今次個結論會係真係網上嗰個啱喎，因為我哋而家係開晒噶啦，30包開晒。咁最後勉強叫我贏啦，係嘛？我8張閃女王，我慳埋啲 R 都係，大家都慳晒啲 R 啦。咁女王有7張，我8張啦，咁就險勝啦。咁就睇唔睇到咧？你哋，我哋移翻埋少少啊。咁就我就呢邊8張，女王就呢邊7張。咁就都 OK 嘅，但係就確認咗一樣嘢 ，SR 真係應該係精靈或者嗰個訓練員2揀1嘅話，都咁即係我哋上次中咗2張，叫做上次我哋係中精靈加訓練員，咁係爆配咗，但係爆配都係呢2張其實有啲灰嘅，即係佢哋唔係啲咩勁嘢，或者點講咧？換唔到錢咯，對於我嚟講啊，咁唔緊要啦。今次就係呢一堆啦，俾多少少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就呢邊有隻垃圾 R 啊，呢邊有啲垃圾 R 係啊。咁就都係一樣啦。我哋條片去到呢度啦，有機會就大家可以留言，想要啲乜嘢，你可以話俾我聽。有啲可能我開嗰啲白卡咧，你出聲啊，成沓俾晒你都得。我真係唔係好識玩嘅，咁就最主要就係嚟緊都會想盡量拆下盒啦，或者有機會我出去拍下一啲抽外幣嘅，咁就出去抽下啦。咁就大致上會係咁啦。今日多謝你哋，記得留言、subscribe 同埋 like、share 出去，記得幫我 share 出去。我想希望多啲人睇得到。同埋多啲人得到我送嘅獎品啊！因為下一轉嚟緊，我哋都會可能會抽一啲盲盒，會有啲唔同嘅獎品。咁你哋 share 多啲，更多人睇得到咧，就可以幫我燒晒我嘅獎品。因為我主要嚟講咧，就係我抽啲嘢翻嚟，其實會壓訂嘅，我想送晒出去嘅。或者當然啦，你都可以揀買嘅，你中意你咪買咯。你唔中意嘅，你可以唔中意俾錢我嘅，咁你咪直接話可唔可以送俾我啊？你就可以照講噶，唔緊要噶。我都應該真係會送出嚟，我都冇所謂，因為都唔會抽啲咩好貴嘅。當然唔會係抽隻撈啊，放心，抽隻撈係唔會送出去嘅，一定係啲傻豬盲盒，會幾廿蚊、100幾十，冇所謂。
係啦，大致上係咁啦。記得再講一次 ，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留言。記得留言話我聽，你想要邊隻？好重要呢個。又或者想我開啲乜嘢嘅盲盒，可以去一齊抽噶，冇問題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